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私人玩樂團。我哋今日咧揾咗大埔嘅地頭蟲阿 J， 帶我哋去大埔嗰度捐窿捐罅，揾特色嘅美食。想知我哋食咗咩好嘢？記得一定要睇到最尾啊！喺未去片之前，大家記得訂閱我哋私人玩樂團嘅 channel， 記住分享俾身邊嘅朋友仔啊！多啲留言支持下我哋啦！事不宜遲，我哋去片。去大埔揾食啊！入得大埔就梗係要揾阿 J 啦，大家可能有所不知啦。阿 J 咧就係大埔之友嚟嘅，我同佢咧就打過對面，隔咗個吐露港。咁我就頭先就問咗阿 J 啦，喂，大埔有咩好嘢食啊？唔好再介紹嗰啲咩街市樓上嗰啲咩豬扒麵啊、糯米糍啊、好鹽啊嗰啲食到。咁我話有冇啲私心推介啊？你哋平時自己屋企人食開嗰啲啦，梗係咪？咁佢話有，梗係有啦。即刻咧就list 咗幾個俾我揀，有幾間喺大元村嘅街市裏邊嘅。咁我話唔好理啦，你講我都唔知喺邊噶啦。我話咁樣啦，我而家過嚟揾你，你帶我去。佢話好啊，咁樣咁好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入去大埔接咗阿 J 先。咁我哋一陣咧就帶大家去食好嘢，一陣見啦。喂，阿 J。到啦，帶我食咩好嘢啊？我今日帶 Tammy 食盡大埔嘅小食。第一間係咩啊？見我肚餓就執飽喎，係咪？先同佢食個早餐雞蛋仔。係雞蛋仔有咩好食？呢間雞蛋仔咧好多特色嘅款式，你過嚟睇下，過嚟攤牌睇下。比利時蘋果啦，榛子朱古力啦，雪糕餡啦，菠蘿都有。嗱，呢個係格仔餅。係增肥計劃嚟㗎。係啊，增肥計劃。雞蛋仔呢個我要推薦大家食呢個。係咪中意食即及朱古力？即及朱古力啊？係啊。唔知朋友仔知唔知咩叫即及朱古力？我哋由細食。我知啊，由細到食到大啊，我哋唔係個個都知道係咩。咁係啊，係咪？仲有地獄啊！嗱，如果大家咧有人可以係咁嚟挑戰一下地獄係個名之辣啦，係咪先？咁你平時食開咩啊？我平時梗係食橙啦，即及朱古力我中意啊！好啊，咁咪即刻嚟一遞啦！好啊，即及雞蛋仔。好。飲唔飲嘢啊？嗌一杯啊！好啊。有咩推介啊？泰式珍珠奶茶。好啊，泰式珍珠奶茶可以。呢度仲有啲黑糖珍珠軟雪糕，哇！呢個正啦，蜜糖脆脆軟雪糕，哇！呢啱晒學生哥喎，益力多雞蛋仔啊，格仔餅啊，依間格仔餅，我咧頭先上網睇過，哇！佢開朝頭早9點，我都唔知信唔信佢好。之後我就話開9點係咪嚟食早餐我？係啊，嚟落咗單啦！落咗單啊！嗱，自費㗎，唔好成日話我哋賣廣告啊！呢度啲飲品咧，好多款我都飲過晒㗎啦，百香果、烏龍井茶啦，係啊，呢個泰國紅茶嚟㗎，見唔見到啊？個色唔同㗎，個色唔同啊！咁個珠珠都唔同嘅。不過珠珠咁淺色咁奇怪嘅。係啊，個珠珠好淺色啊。掂唔掂啊？唔甜啊，好煙韌啊！好煙韌啊！好煙韌，我都係驚佢唔同顏色會唔會唔煙韌？我頭先就係諗緊呢個問題。真係唔甜喎。係咪？真係唔甜。啱我，係啊。Tammy 食早餐啊！哇！有機餵我，不得了真係。佢揸機啊嘛，我餵下佢先啦。好味啊？未啊？喂，脆卜卜計下。哇！正喎，好食㗎。真係最好唔甜。好啦，你知唔知呢位 J 小姐頭先趁我唔為意，佢嗌多咗份 pancake。脆沙朱古力格仔餅。哇！好為食啊！佢真係。哇！滿滿嘅榛子喎，榛子醬喎。正喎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，都係脆卜卜㗎。就係我最中意嗰撇榛子醬。正啊！大元街市，阿 J 帶我食咩好嘢？我哋帶你食碗地道碗仔翅。地道碗仔翅。係啊。碗仔翅對面咧，仲有個豆腐花啦，都好好食嘅。我哋今日要食晒呢兩間。邊兩間？講多次。呢間同怡星同埋呢個老店都要食晒。哦，食晒佢！你咁大聲，但係原來你係食。係啊，一次過食兩間碗仔翅。加條碗仔翅。OK。加多個腸粉咯。哇！好多嘢食喎呢度。呢個韭菜豬紅咧，我成日打包嘅。
打包翻屋企啊？係啊，好食。佢呢個銀針粉都好味㗎。係啊，其實我都好想食。其實佢呢度咧有好多特色嗰啲麵食咧，好多咧都好好食㗎。咩酸辣米啊，包汁係啊，但係奈何貴啊，真係得兩個我哋粉絲朋友過嚟食。哇！喺碗仔翅16蚊喎，先見到係咪啊？係啊，呢個咧，呢個幾多錢啊24生菜魚肉。 24，呢個4條13。喂，正喎！呢個腸粉係 red 捋捋㗎，大家睇下凍。好，我哋開餐先。正啊！唔使少好啦，正啦。係啦，生菜魚肉啊！好耐冇食生菜肉，我中意呢度嘅生菜肉嗰個質地啊。之前咧有時我食啲生菜魚肉咧，我唔中意嗰啲魚肉嗰啲質地咧，好一劈劈咁樣咧。呢個我中意佢個口感。好腍。係啦，冇錯。好正，個湯又好夠味。你睇下，好味咧。我仲有一檔咧食腸粉係好好食嘅，喺佐敦。喺邊度啊？佐敦寶靈街地鐵站出口，一上去嗰間，又係咁樣滑嘟嘟㗎。我最中意食嘅腸粉咧就係喺巴營街通達，唔知你知唔知？好出名啊！係我冇食過喎。通達好耐之前已經食啦，食咗好耐啦。唔係好稀嗰啲嚟㗎，同埋佢個味道係好兒時嗰個味道嚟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好多料㗎，見唔見到啊？肉絲、蛋絲，呢個木耳係啦，跟住仲有嗰啲好粗嘅粉絲係啦，豬肉，同埋好結身嘅，你睇下。所以呢個係一個好足料嘅碗仔翅入面。呢個招牌寫住嘅手創杯仔雲吞，杯仔雲吞6隻，之後就係係啦，跟住豆腐花你想食咩？呢度我見到豆腐花有冰糖、薑、芝麻。要啲黃糖絲，多少唔該。多啲啊！我 Tammy 中意甜啲，OK， 我都係。嚟大埔咧，除咗去大埔區街市出面咧食嗰個阿婆豆腐花之外咧，大元村呢個豆腐花都係首屈一指。嗰個我食過，嗰個我成日行過都食。但係塞落去已經感覺到佢嗰個入口會滑落去喉嚨嗰個感覺啊！係喎，好滑啊！係啊，睇得出嘅豆腐滑唔滑？冇錯。有啲好渣嗰啲咧，明顯見到佢裏邊咧好似好實一格格一格格，即係我唔識形容嗰種好實嗰種感覺咯。呢個就係滑落喉嚨嗰種嚟㗎。係。哇！咁咪睇住辣親咗啦，剛剛好係咪啊？唔會好甜啊！你啱啱呢個糖分啱啦，睇蝦子有少少蝦子粉喺面，見唔見到啊？哇，正！我中意佢有韭黃，佢呢個雲吞係冇蝦嘅，佢全部都係豬肉嚟嘅喎，係冇蝦嘅，所以你食到咧係好濃嘅豬肉味咯。同埋可能佢真係冇蝦嘅關係咧，佢嗰個雲吞係比一般嗰個雲吞個質感係實啲㗎，實啲啊！係啊，實啲，因為佢冇蝦啦，佢全豬肉，質感上有啲唔同，但係佢都好香嘅。係啊，佢個湯同埋有少少蝦子粉喺面嘅。一口一粒。係啊。哇！鹹豬手，脆卜卜嘅豬嘅燒肉啊！你睇下，蝦超啦，特色啦，哇！有燒雞喎，有青魚，下邊咧有雞髀、豬肋骨、燒肉，65蚊。係啊，呢個半斤，你可以試下咯。哇！啲番茄仔好靚喎，40蚊3磅，提子都靚喎，3磅30。糯米糍啊，50蚊3磅，幾大粒？熱誠記學你啊！喂，1946年喎，勁喎。係啊，呢度最出名就係魚蛋粉。魚蛋粉仲有咩啊？魚蛋粉同埋炸墨丸。你係咪成日都嚟㗎？係啊，我中意食佢個魚蛋粉嘅。喂，炸墨魚丸，哇！喺呢5粒炸墨魚丸都唔平喎。係啊，34蚊6粒。阿 J 請食墨魚丸，但係咧好多人食㗎喎。唔怪得知啊，咁好招呼啦！原來阿 J 係熟客仔，次次都嚟食墨魚丸，其實快啲食啦！其實我哋飽啫，如果你嗌個炸墨丸河咧，就抵好多嘅，加10蚊到嘅啫。但係我哋食唔落啊嘛。好啦，咁你快啲食啦，大客仔！哇，7蚊1粒啫。
食到 Jack 聲呢條友仔，好靚啊！頭先阿 J 小姐同我姨姨講話，佢炸得唔夠香，叫佢再重新炸過。都唔係我平時食咁嘅，唔係平時食嗰啲咁香口係咪啊？哦，犀利啊！果然係熟下仔啊！等我哋一陣間等佢翻嚟，睇下嗰個顏色色水會唔會好啲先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哇！經過阿 J 小姐嘅叫個姐姐重新炸過，確係唔同顏色啊嚇！呢啲先係我平時食開嗰隻炸物丸，睇下個皮係有少少韌，即係佢個金黃脆卜卜嗰種感覺。個皮咬落去唔同㗎。頭先嗰個係蒸物丸嚟㗎。阿靚女話啱啱轉咗啲新油，所以咧個火候炸唔到呢個效果。咁我而家幫佢再炸過。好香，而家反而聞到香。頭先係好似係生啲嘅。所以咪話唔同咯，同埋佢個皮咬落去就係唔同㗎會。哦，咁即係如果係朋友仔都過嚟食呢個炸物魚丸咧，見到又係白雪雪嘅話，就可以叫佢翻炸都得嘅。咁樣個皮咬落去唔同㗎。係啊，係脆口啲啊嘛，煙韌啲啊嘛。好味。咁如果有機會都係可能係炸得唔好，就可以翻炸，唔好意思啊，叫佢翻炸。係。哇！係7蚊粒嘅味丸，等我試下先。我真係未食過，因為大埔本身又唔係好熟啦。之後阿 J 唔介紹，我係唔會嚟呢度食嘅，仲要咁貴。你下次要嚟食炸物丸可？係幾好食嘅，7蚊粒算啦，原諒佢啦。原諒佢係咪啊？係啊。物丸可幾錢啊？炸物丸可45蚊。45蚊咯。係啊，炸物丸可45蚊啊。不過佢都幾脆口嘅，同埋好彈牙，好彈牙真嘅。物丸㗎。好得意啊！佢門口有隻貓㗎，你睇下佢瞓到，我見到佢個 pat pat 啊！啲人話你記得唔好餵佢啊，佢太肥。哇！佢瞓到反轉晒啊，好搞笑！我喺度講嘢，佢完全冇反應啊！佢同我屋企嗰隻貓都係差不多，瞓到反轉晒。嚇！皇宮嚟㗎。係啊，好得意啊！好啦，我哋嚟入東餃子買個黐飯先。黐飯套餐咧係2點至6點先有嘅，就係呢一個啦。黐飯加豆漿就36蚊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同 Tammy 買呢個黐飯上車食先。啊！由於佢裏邊嘅店鋪太多人啦，咁我哋咧就買咗個黐飯，決定一架車食。你睇下。好似個手信咁啊 J， 係咪好靚啊？個包裝好得意。個包裝好靚，點解我買咗咁多咧？其實係我買翻屋企俾屋企人食嘅，係啊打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食一個先啦。首先欣賞下佢個咁靚嘅包裝啦。其實佢都幾有心嘅，唔係一張普通嘅保鮮紙咯，嗬。好靚啊！送俾你啊！好多隻味啊，多謝你啊！佢有咩？有鹹有甜啊！我聽你講係咪啊？係啊。佢話新出咗隻甜味，咁係有啲花生碎啊、椰絲啊咁樣咯。佢話你都可以試下。哦，呢個就係傳統嘅鹹味啦，係咪？哦，正啊正啊！哇，好似有啲拆禮物嘅儀式咁。係啊，日本嗰啲手信咧。係啊，喂，呢張紙留翻嚟用可以。留翻嚟用。哇，好熱啊，熱辣辣㗎。喂，係你要講一講佢嘅巴閉嘢就係咩啊？每一日2點鐘先至開始賣嘅。我哋頭先點半嚟咗，坐喺度等咗佢半個鐘頭。哇！好，俾朋友睇下先。好多料啊！打開去。唉，辣手啊！俾翻 Tammy 啊！抵能㗎。望下佢裏邊嘅餡先，有榨菜、肉鬆，油炸鬼。哇！個油炸鬼脆卜卜㗎。好喎。哇！真係好熱啊！真係啱啱阿 J 睇住佢包啊，包4個俾我哋。係啊，佢唔係整好晒擺喺度擺賣啦。哇！好脆啊，炸鬼。係啊，好脆啊。薄薄啫。好味啊。好食好食。同埋咧，佢嗰個黐飯又唔會話好乾身、好硬嗰種啊。係啊，好軟熟。仲接到係嗰個糯米煙韌韌嗰種感覺。因為我有陣時咧，有啲食嗰啲黐飯咧，我覺得佢啲米咧太乾啦，好硬啊。一係咧仲太乾，一係咧就啲保鮮紙咧唔知倒汗水包到佢腍啤啤，係倒汗水倒濕晒。係啊，其實佢啲餃子都出色嘅，但我哋今日咧就淨係試佢嘅黐飯，因為佢個黐飯真係確實係巴閉嘅，新鮮即刻包2點先有得買，買晒就冇噶啦，佢都唔係好多嘅咋。好味好味，
有機會過嚟呢度試下大埔。我哋會喺留言區嗰度咧寫翻我哋今日去大埔食嘅美食，所有嘅地址都會 list 翻晒出嚟嘅。我哋今日咧多謝大埔友阿 J 帶我去食美食，我咧喺大埔咧就唔係好熟，今日阿 J 慢工足幫咗我哋。好啦，咁朋友們有機會就過嚟大埔呢邊咧試下啲當地嘅特色美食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